哇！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新啲教表師傅，大家可以叫我做 Gabriel 或者加比。咁好耐冇出片講任何嘅嘢啦。咁包括錶方面嘅。咁但係其實明明就近來咧有個好大嘅 topic 咧，就都好多嘅 content creators 都有講㗎啦，都好啲 points 佢哋都講得都八八九九啊。咁關於呢個外皮錶啊，呢個 AP 嚇同埋呢個 Swatch crossover 嘅一個 project，一個 pocket watch 或者一個座台鐘嘅 project 叫做 Royal Pop。哇！每次讀親 Royal Pop 咧，我都好大心理壓力，驚死自己啲 pronunciation 唔係好準啊。咁驚你噏錯咗做 Royal Pop，係因為慣咗讀 Royal Oak 啊嘛。咁但係要轉一轉個聲母咧，咁又要重新適應過啦。咁Royal Pop 係啦，OK 得，咁你讀啱音啦。咁Royal Pop 咧就，唉，真係唔知，即係點講咧？即係一開始放風嘅時候咧，大家就即係我有一個風氣，我覺得唔係幾好咧，就係喂，點解係咪都要即係會有啲人咁無聊、咁黐線去揾 AI 去做啲假嘅圖嘅？有啲人好黐線咁樣去，因為呢啲 AI 嘅圖咧就上晒頭、上晒腦咧咁。我覺得呢啲反應係一來即係其實都係等於幫兩個吸血品牌喺度搖旗吶喊宣傳做勢嘅啫。咁我覺得即係呢樣嘢本身對標迷嚟講唔係一啲咁，即係唔係一啲咁好咁有利嘅做法啦嚇。咁二方面咧就係其實即係提前去刺激個炒風啫嘛。咁但係即係大家都知啦，OK，就算外皮嗰邊講話同 Swatch 呢次嘅 crossover 係一次性合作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呢啲錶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開 Swatch 近幾年嗰啲 crossover 嘅 projects 嘅玩法啦，好多時呢啲都唔係限量嘅，都會點都即係作為一種常規款去出一段時間點都會嘅，係啦。咁使乜咁心急去排通宵咧？咁佢排通宵嚟講，嗱，其他地方我唔敢講啦，即係你話九龍嗰邊我唔敢講啦。但係我其實我去過銅鑼灣嗰邊視察過啦，咁都覺得可能嗰個排隊嘅安排可以做好少少啦。咁因為事實上都真係有啲朋友係唔係太揾到個隊尾啊，即係或者都需要揾一陣先至揾到。其實揾得嚟都啲 quota 都盡晒啦，條 queue 都唔使再排噶啦。咁係啦，咁呢個就係我當其時喺銅鑼灣觀察到嘅狀態。咁end up 就我覺得咁講啦，其實等到之後再有大貨翻嘅時候，或者 OK 喺香港買唔到，我諗喺澳門會易買啲。以我自己個人嘅其中一次體驗啦，就係同 Blancpain crossover 嗰個50層嘅系列有一款叫 Ocean of Storms 嘅。咁我當其時我係走咗澳門買，因為香港真係等咗好多個月都冇貨買到。咁索性過開澳門就碰下運氣，又碰到喎。而且澳門嗰邊嘅專門店嘅職員啲即係待客方面都好熱情、好周到嘅。咁係一個好好嘅購物體驗。咁所以喺香港買唔到，唔需要覺得可惜啊、擔心啊嗰啲嘢。不過從一個降維消費嘅角度嚟講啦，咁即係無計小弟嚟緊嘅支出都係比較浩大嘅，即係想唔降維消費都唔得。咁所以好多時會用降維消費角度去睇一啲事情。咁你2000到3000頭買到即係
掛住 AP 個 logo 嘅錶，仲要係正貨嚟嘅喎，唔係仿錶喎，唔係假嘢喎，嗰隻都係真嘅，真正 AP 品牌嘅嘢嚟嘅喎。即係作為一個 crossover，咁即係如果你係真係好想享受下嗰種虛榮嘅，我都覺得雖然嗰種虛榮，你最後擺喺一隻膠錶上面，嗰個虛榮都好虛嘅，真係虛到一個點啦。咁即係自嗨嘅話就，都係講情緒價值嘅啫。咁你有情緒價值 OK 㗎啦。咁如果即係買呢隻錶有其他嘅出發點嘅，譬如話真係想enjoy 一下Gerald Genscher 嘅嗰個 design language 嘅基因，或者你係機芯牌嚟嘅，咁佢今次都真係有啲誠意嘅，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出咗隻新機芯，咁就將原本 automatic 嘅 System Fit One 就modify 咗做一隻純粹 hand winding 嘅機芯啊，咁亦都攞咗廿項專利，而且即係都有部分款式係用小秒針啦，咁小秒針嗰啲款式就貴啲，咁3000頭搞掂，咁始終都叫做有隻新機芯玩下咯，咁當然啦，我亦都仍然相信或者堅信一樣嘢就係，你 crossover projects 即係 Swatch 有心去掠水嘅，點會就係做一水？咁即係等下咯，攤凍下先咯。咁買唔到嘅話唔使失望咯，之後實有機會嘅，我相信係。咁就算買唔到咁，咁嗰隻都唔係真係 AP 啦，坦白講。咁又或者 OK，就算話一次性 project 都好，咁一次性 project 都好啦。咁嗰個 project 究竟會唔會包括下一水嘅其他款式、其他嘅顏色嘅配置，都嗰個解釋嘅伸縮性都好大。咁我都覺得睇到下半年先啦。而家都5月到問咁，用乜嘢年中過埋就下半年㗎啦，即係8月都要下半年㗎啦。咁咪攤一攤先咯嚇，咁唔使急嘅。反而降維消費之下，仲有冇啲咩好嘢執咧？咁樣咁，我覺得 OK。如果真係貪 AP 個名，嗰隻 Royal Pop 都可以係一隻幾得意嘅嘢嚟嘅。不過就 Pocket Watch 再加上坐台中嗰個實用性，我自己覺得唔係太大。咁集中翻喺腕錶嚟講，就最近咧有啲跟錶行嘅 YouTube channels 都有陸續介紹一個其實已經先有咗過咗身嘅日本品牌叫做 J Springs 啦。咁其實頭先一開始我 show 隻錶就其實都係隻 J Springs 嘅產品。咁俾大家再清楚少少睇多一次先。咁我覺得幾抵玩嘅。係啦，就呢隻啦。係啦，咁寫得好清楚啦，就21 set 啦。咁21 jewels automatic made in Japan 咁樣啦。咁呢隻錶咧，其實喺香港係買到嘅。但係有幾多貨剩低俾大家買，我就真係唔敢講。但係同一個系列啦，即係都係咁嘅配置嘅21 set automatic made in Japan，日期星期可以揀英語或者西班牙語嘅星期。咁呢啲錶通常厚12mm 左右，咁直徑就38左右。咁呢啲咁上下 size 呢啲咁嘅 J Springs 嘅 MIJ 嘅錶咧，嗱，你唔介意佢配置可能比較低啲嘅，其實都係鋼片夾心帶嚟嘅啫。唔介意呢一個配置可能低少少嘅話咧，其實買一隻495你當買隻 New Stock 或者買隻陳品，其實都抵玩。
係啊。咁21set 自動 Made in Japan，咁應該機芯係日本機芯啦，係日本機芯。咁係乜嘢日本機芯咧？咁就係嗰句啦。咁嘅價錢或者 Made in Japan，唔好介意個機芯啦。咁個機芯就可能唔係太清楚嘅朋友，或者諗住估下嘅朋友，可能會估喂會唔會 Miyota 啊、百系嗰啲啊？咁就 sorry，唔係百系嚟嘅，唔係 Miyota。咁佢係一隻再古老少少啦。咁其實都係精工嗰啲 7S26C 嚟嘅，7S26嘅最終形態就係 7S26C。咁但係咧嚟到 J Springs 或者一啲所謂精工副廠品牌咧，其實就佢哋個編制咧就唔會跟精工編制咁稱呼嘅，唔會叫 7S26C，係叫做 Y676C 嘅。咁但係其實都係同一隻芯，只不過喺唔同嘅編制底下咧，就會有唔同嘅講法，係啦，但係都係佢嚟嘅，都仲係佢嚟嘅，係啦。咁呢一款錶咧，等我一陣先，我睇翻佢型號先。咁呢隻錶個型號咧就 BEB507，係啦，BEB507嘅 J Springs。咁點解佢會用一隻精工嘅機芯咧？咁其實佢同 ABA 一樣啦，你都可以理解係精工嘅副線品牌。咁話說咧，精工即係咁大盤生意啦，咁大盤嘅時計產品嘅生意啦，咁當然佢會有唔同嘅廠房啦。咁佢其中一間廠房咧就叫做 Seiko Instruments Incorporated。咁如果用日文翻譯翻做廣東話嘅講法咧，就叫做精工儀器有限公司啦。咁行股份制啦。咁但係講到尾都只係間廠啦。咁好多嘅時計方面嘅零件啊，甚至機芯啊嗰啲咧，好多都係出自呢間工廠嘅。咁工廠嘅產能好大，咁包括機芯方面嘅產能好大。於是乎咧，呢班廠佬咧就諗到條橋點樣去消化咗啲產能佢，就係咧廠本身。咁我哋以下就叫間廠做 SII 啦，叫個 short form 咁樣咯，就索性咧自己揼個 brand 出嚟，就攞嚟出一啲正式嘅成標。咁就叫做 J Springs 啦，J for Japan 或者 Japanese 啦，Springs 咧就你可以當真係講春天咯。咁大家知日本人做錶咧，做真係佢哋真係好貫徹到嗰啲咧中國嗰啲理學嗰啲係咩天人感應啊嗰啲咁嘅諗法，嗰啲概念擺落去嘅。即係如果大家熟 Grand Seiko 就知道佢哋可以幾咁鍾意玩天人感應，係啦。其實佢哋都係玩天人感應概念。咁呢班廠佬揼個品牌叫 J Springs，你都可以話佢哋仲係延續緊天人感應個概念。咁但係 Springs 咧喺鐘錶時計 horology 嗰個理解咧，亦都有第二啲啦，即係譬如話同啲動力啊嗰啲嘢有關係啦。即係如果我冇記錯、理解錯，有錯請指正啦。即係一啲去到咁技術面嘅嘢，我都唔係太熟。咁總之就出咗咁嘅品牌啦，J Springs。咁2001年開始有。咁J Springs 嘅機械錶啦，就主要都係用翻精工嘅機芯啦。咁譬如話呢啲係用 Y676啦，或者 Y676C 啦。呢個 Y676C 對應翻 7S26C 都係呢一款機芯嘅終極形態嚟㗎啦。咁有啲咧就會用到後期少少嘅機芯啦，即係可能開始換代啦，開始轉機芯款啦。咁就可能會係用到呢個
N37嗰啲啦嚇，有嘅，有用 N37啦，有啲後期啲、晚期啲、尾期啲嘅款式，嗰啲都有啲係 Made in Japan，但係當然 J Springs 有啲 products 都係有海外生產線啦，咁就未必話下下都被 Made in Japan 嘅。咁但係就而家的確係有啲錶行，咁佢哋係喺佢哋附屬嘅 YouTube channels 嗰度，就都有一啲比較可能中後期少少嘅 J Springs 嘅 Made in Japan 嘅 products，咁嗰啲個規格就再勁啲啦，起碼條錶帶係實心鋼帶先啦，咁個款式亦都比較突出啲啦，可能大隻仔啲啦，42mm 起跳啦，個尺寸。咁我而家手頭上呢啲都係38闊度，咁厚12咁樣啦。咁就如果以而家個審美潮流嚟講，就叫做好大啲咯，易大啲咯。咁BEB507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嘅，因為咧佢係喺 BEB 嗰個 Model Number 嘅系列嚟講啦，佢支秒針咧係做得比較長啲嘅，咁就同嗰啲分秒刻度咧搭起上嚟咧就比較貼啲嘅。咁我覺得玩日系機械腕錶咧，嗰支秒針咧同嗰個分秒刻度嗰個距離咧搭得貼啲咧就會開心啲嘅。咁同埋呢隻錶咧都有啲嘢可以俾大家睇下。講去啲比較暗嘅位置啦，呢啲低光度啲位置先。係啦，咁其實咧，佢係一個 full lume 嘅夜光嚟嘅。哇！呢度太過低光度。係啦，咁佢係 full lume嘅。咁當然啦，佢雖然係 full lume啦，咁但係佢啲譬如話呢小時嘅時錶指釘啦，同埋呢啲時分秒針啦，其實咧喺嗰個拋光方面咧，都有做翻個拋光嘅工序啦。咁所以咧，其實嗰反光咧都反得幾夠。咁呢啲都係一啲日本錶嘅特色嚟嘅，其實。咁就係靠495蚊嘅消費，就基本上買到一啲我覺得幾算係教科書式啊，唔好話教科書式啦，而係即係當係一個好平價嘅教材啦、教範啦咁樣，去講一啲日本錶嘅特色啦，日產嘅機械錶嘅特色啦。再拉遠啲先，咁大家可以睇到喺我手腕嚟講呢隻錶咁樣襯法，大概係一個咩狀態？係啦，咁尺寸都好理想啦，有個 full lume啦。咁preview 圖就會出翻個全夜光面嘅，真係全夜光面嘅狀態啦，就呢款錶嘅。咁喂495蚊買隻 new stock， 買隻陳品，咁有跟翻標籤嘅，但係就錶盒就冇辦法啦。正式嘅錶盒啊，或者嗰張paper 就真係冇辦法啦。咁跟翻個 tag 嘅啫呢啲。咁喺邊度買咧？咁我就唔幫錶行做宣傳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可以講一講嘅。咁嗱，講完之後冇收佢哋錢。咁嗰間錶行咧就叫九龍錶行。咁目前喺旺角同埋沙田都有分店啦。咁其實都公開資訊嚟嘅，佢哋上年12月底喺 Facebook 度出個 post，都有講到話佢哋會有啲 J Springs 嘅錶咧係做緊495蚊一口價，都係 Made in Japan automatic 啊，有日期升期啊，
21 Jewels 咁啦。咁但係佢又講得好簡單，即係冇好似我講到咁詳細，係啦。咁我都喺佢哋度執過幾隻啦，其實好。咁呢隻 BEB 507咧就係其中一隻。咁係啦。咁500蚊唔使，咁都可以買到啲 Made in Japan 嘅體驗嘅，係啦。咁降維消費可以玩到咁都算係咁喎。咁唔介意個機芯比較舊式啲啦。咁 7S26C 都係未有手動撞鏈，未有停秒調試咁。純 automatic 嘅，咁唔介意嘅話就買隻玩下咯。咁事實上其實唔止 J Springs 啦，咁 J Springs 就後嚟當然係因為某啲原因啦，就2020年就收咗皮啦。咁所以呢啲都買到都係絕版貨嚟嘅。咁就如果講到 Seiko 嘅副牌或者相關嘅廠牌啦，咁其實仲有 ABA 啦，都有啲自動機械錶 MIJ 嘅係用呢隻機芯喎，7S26C啊講緊。咁都價錢比較相宜啲啦，睇下會唔會喺啲譬如話二手市場啊揾到啲 old stock 啊咁樣。其實我自己都揾緊。咁 J Springs 仲有啲款式嘅錶我都揾緊。咁不過都唔買得太多，講明個降維消費㗎嘛，係咪？咁唔買得咁多，咁但係都俾大家知下，係啦。咁就講到呢度啦，21分鐘幾啊，係咁啦，晚安，拜拜。